嗱，我又留意到你最近喺立法會發言嘅時候咧，有一句嘢咧就哇啲市民聽到好嗒糖嘅，就話咧嗱，你話梁振英係點火，咁嗰啲泛民主派咧就加啲火油，咁你話你就唔服氣，點解要你喺度去撲火咧咁樣？其實你識咗梁振英好耐㗎啦，首先可唔可以講我哋聽，梁振英你認識之中嘅，佢未做特首之前係咪咁樣嘅咧？專撩交嗌、撩交打嘅咧？事實上我係識咗 CY 好多年，但係從嚟唔係深交嘅，即係淨係喺嗰陣時，我喺行會同佢行會開下會啦。佢係做過一陣間嘅立法會嘅議員，即係臨立嗰陣時啦。咁其他嘅場合見啊，都係好表面嘅。即係你都知道我中意結交朋友㗎啦。即係我啲飲食嘅又有，打網球嘅又有，滑雪架乜人。但係我亦都留意到好多朋友，我問嚟問去，CY 係冇乜朋友嘅喎。即係我話佢有啲咩人真係同佢係好朋友嘅？喂，星期日一齊走出去睇場戲啊，一齊去邊度遊浮啊？我問嚟問去都好似冇乜人啊，話喂係佢個所謂朋友。咁大件事？喂，如果你做行政長官，特別一個現代嘅社會啊，如果你朋友唔多，你嗰個交流啊係咪有啲問題？咁你如果交流問題有咗問題嘅話，咁你做一個喺議會入邊更加複雜嘅情況之下，係咪佢根本係唔慣？雖然我而家講啦，佢嘅政策好多唔係出事嘅喎，就係佢呢個政策點去執行嘅過程中，嗱，咁樣我就會講啦，嗱，你 CY 就成日去點着個火，咁你嘅泛民啊見到唔同佢溝通有困難，咪淋啲火水。咁我都好唔服氣嘅，又關我咩事啫？我係建制派，我係代表市民選出嚟監察政府嘅，我又唔係同你點火，我冇理由同你救火。咁點解擺晒我哋上台？咁變咗建制派啲同事而家對我都有啲意見，即係話喂，點解自由黨或者田北俊你係我建制派唔幫我手救火啊？咁我同佢都講㗎，喂，我成日叫個老細唔好點着個火頭，你啊成日搞啲嘢出嚟，邊度有一間公司個夥計幫你做嘢？呢個老細去搞到客戶又有意見，夥計又有意見，供應商又有意見，叫個夥計去執手尾啫。既然你咁打把炮嘅，你咪自己去搞掂佢咯。嗱，仲有我都講多咗一個論點嘅，就係嗱，我哋喺立法會就係我哋係冇主導權，即係政策我哋又唔可以主導，財政我哋又唔可以主導，我哋全部係被動嘅，所以呢啲全部係你政府嘅政策同政府嘅項目。咁至於如果啲嘢漏咗會，啲嘢投唔到票，唔關我哋任何一個政黨事㗎，係你行政主導，係你啲嘢做唔到啊嘛。咁如果你做行政長官係咁嘅睇法，你係咪應該盡量令到我哋建制派嘅政黨好做啲，令到啲嘢快手過到，就唔係成日喺度啊同泛民或者同社會對立啊，令到啲嘢最終過唔到，係佢自己傷。我嗰日都有講嘅。就話譬如你話喺嗰個科技局搞咗3年，過咗嗰日佢出嚟會得同記者講冇事啊，嗱，你哋中意拉布拉咗個3年，我咪一樣過，即係好似話咁你點啫？你中意拉咪3年我都係過。但係我睇法就唔同啦。如果你嘅科技局可以9個月至1年搞得掂嘅，係你個科技局喎，你搞咗個3年，點可以話對政府自己啊係冇損失咧？即係我做生意角度講，任何生意話開咩鋪頭做咩項目，明明9個月嘅，你搞到3年，你咪揾自己嚟搞。即係我話，如果你用咁樣去分析嘅事件，即係覺得呢啲冇乜所謂嘅，拉埋拉咯，拖唔拖咯，咁對香港係好傷噶嘛。你拖就拖死咗香港，所以我就話，如果 CY 再連任多5年啊，真係冇眼睇嘅。係，而家真係事實上啊，好多人已經講緊啦。如果佢連任5年咧，即刻移民啊！可能出現一個真係97年以來咧，另一個移民潮啊，隨時。有一樣嘢我想問下你咧，嗱，因為咧我都入咗議會都12年啦，雖然唔夠你長，咁但係我就覺得，譬如今一年即係呢一屆最後呢1年啦，譬如我哋一開局嘅時候，建制派係咪即係踩得太過分咧？即係譬如你話嗱內會咁啦，嗱湯家驊辭職，咁咪有個空缺啦。咁本來咧，我諗為咗方便溝通咧。
如果你揾譬如好似民主黨啊單仲偕啊，或者係我哋郭榮鏗啊咁啊，我哋都建議過呢啲名嘅。咁但係後來咧就即係我從何秀蘭作為召集人咧，我聽翻嚟咧就話葉國謙話冇得傾咁，一定要你攞晒兩個位。咁其實呢個會唔會都係你哋又做得過分咗啲咧？其實呢個都有幾個唔同嘅版本嘅。喺你正話講個具體例子，當Ronnie 話唔做之後，自由黨嘅睇法同建制派講咧，就係話嗱，我哋認為呢個位係應該俾翻泛民自己決定，就唔係話我哋指指點點話李國麟議員就係我哋可以接受嘅泛民議員。我哋表達咗呢個睇法。當時其他啲建制派係冇意見嘅。大部分都覺得話，譬如係單仲偕比對湯家驊，兩個都係屬於泛民入邊斯斯文文講嘢溫和啲㗎，佢哋冇話唔制啊。咁我嘅理解就係後嚟又去翻一男子，又係梁振英作為特首自己出聲，話佢唔可以接受單仲偕。呢個係我喺建制派嗰度聽翻嚟。因為我哋想做和事佬嘅，我話喂，不如呢樣嘢嗰個內會嘅副主席要喺大會扮演嘅角色咧，要曾鈺成唔喺度，梁君彥唔喺度，先至輪到佢上去坐一陣。根本唔好話佢係花樽啦，冇乜咁關鍵性嘅所謂職位嚟㗎嘛，點解一定要封殺人哋咧？咁建制派後嚟答我哋唔到咧，就話喂係政府個問題。咁政府我哋去問啦，問到司長級，喂點解唔可以俾單仲偕做啊？和諧好多嘅喎。佢哋答覆係老闆唔制，咁邊個剩翻係老闆啦？咪剩翻梁振英自己咯。咁點解 CY 對單仲偕有咁大意見咧？我搞唔清楚啦。點解一定係唔可以俾泛民做個內會嘅副主席咧？正正係搞到個社會或者喺呢個情況之下嘅議會更加分化，咁令到你哋更加不合作運動又多咗啲啦。係咯，即係可能真係呢個梁振英咧。佢係咪性格上係有啲缺陷嘅咧？嗱，因為你唔單止你講而家呢樣嘢啦，即係原來佢話佢唔中意單仲偕咁唔俾佢做啊。嗱，之前我哋都聽聞啦，我諗呢個都唔係秘密㗎啦，就係譬如自由黨黨慶咁，佢又下令司局長唔俾去咁樣，即係呢啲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冇理由你作為一個特首咧係做到咁低裝啊嘛，你有咩可能咁啫？咁所以嗱，如果我哋講特首應該有乜嘢嘅品質先至可以做咧？咁我諗起碼呢一樣嘢就梗係唔妥啦。即係你冇理由全部都朋友又少，獨孤精咁樣，跟住咧就唔俾你嗰啲司局長咧係同民主派打交道嘅。因為正如你講啦，無論你中意好唔中意好，我哋都係香港一個相當重要而有代表性嘅政治力量嚟㗎嘛。咁你除非諗住你可以一棍打死我哋，當然佢係想嘅，即係佢咪話 vote them out 咁啊。不過佢又唔係好成功，係嘛？咁但係不如問下你你覺得譬如頭先我哋提過嗰啲名啦，曾俊華啊、林鄭啊，你覺得當然仲有其他嘅，譬如都曾經講過㗎梁錦松啊，或者葉劉啊咁樣。咁呢啲咁嘅人咧，你覺得邊個係最做得好啲啊？你覺得譬如同泛民又可以有偈傾，而商界又係可以即係好接受嘅，以邊個係最居首咧？你覺得？其實我會覺得正話嗰兩個嘅名咧係可以勝任啲嘅，因為好多人嘅睇法就係話：哇！呢個咁嘅政局搞成咁啊！即係另外啲有能力嘅人士都可能覺得話：哇，無謂搞我啦！即係攞苦離身嘅，我點解要做呢樣嘢咧？但係調轉頭，我又會得覺得：哇！而家 CY 做成咁嘅樣，邊個做都應該有信心過。邊個做都會覺得：喂，我做就算唔係好掂都掂過 CY 啦。所以我覺得好多人係可以即係勝任。喂，講起為阿 James，你都勝任嘅喎，你有冇諗過咧？你知唔知我幾多歲啊？我69歲啦。而事實上咧，我覺得正話我哋都談論過一個重點嘅，又嚴肅啲講呢個問題
嗱，香港人就梗係希望嗰個行政長官係企喺香港人嗰邊，但我諗深一層咧，真正中央係信任嘅人係唔可以接受呢個情況嘅。嗱，即係好簡單。如果你諗從中央嘅角度講，哇！你上海嘅市長又企喺上海嗰方面，啊，北京嘅市長又企咗北京嗰方面，你香港嘅行政長官又企咗喺香港嗰邊，哇！咁個國家好難管嘅喎。所以當然喺關鍵時刻，嗰個地方嘅揸 fit 人啊，一定啊要企喺北京嗰邊。我就覺得我自己係做唔到呢一樣，因為成個國家嘅政治我又唔熟，我係香港，老實講我係做生意嘅，我想香港政到和諧咧，就係希望嗰個貧富懸殊啊、仇富嘅情緒啊、咩無良僱主啊呢啲嘢搞掂啲，就從嚟冇諗到個矛盾啊，係北京同香港嘅矛盾。一直嚟講，我從政啊都係喂商界同基層嘅矛盾。咁如果我企咗喺香港人嘅角度講，喺關鍵時刻23條，我就企咗喺香港人嗰邊。我覺得中央係唔可以接受我嘅。咁調翻轉頭，曾俊華或者林鄭喺關鍵時刻係咪要企喺北京嗰方面？咁我覺得佢要嘅，但係最好佢唔好講，或者個形象啊，俾市民覺得唔係。好似財政司司長，喂，去足球場睇波都話我撐香港隊啦，唔一定要撐中國隊啩？咁人哋感覺又啱喎。香港隊對國家隊，你係香港嘅財政司司長，梗係撐香港隊啦。咁呢一點咧，我希望中央都要明白。而家政改方案唔過，係中央嘅影響力係最大，但係你都要明白呢個行政長官要做好佢份工啊，點都要得到香港嗰幾百萬人嘅支持。對泛民嘅議員，我嘅睇法其實係咁嘅，唔係話一定要就你哋，而係要就你後邊嘅選民。你就你後邊嘅選民啊，就算唔過半數，都係接近一半嘅。呢個同我商界冇關係嘅，唔係我商界嘅問題嚟嘅。我哋尊重泛民啊，即係有話直説啦，其實係尊重你後邊我啊50%嘅選民。即係如果你哋係夠膽講咁嘅嘢，而佢後邊支持你哋講咁嘅嘢嘅話，而政府唔處理咧，我哋覺得係個問題咯。